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啊！咁今日雖然我唔喺團契，咁但係咧，我得到阿 Max 同我聯絡，佢話可以喺一個嘅新春嚟緊嘅時候咧，同大家有少少鼓勵分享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選用一個感動，敢喺團契擺上嚟侍奉，成為我哋嗰個嘅鼓勵，好嘛？咁咧，大家唔知喺新春嘅時候咧，會唔會都收到好多人嘅恭賀啦、揮春啊嘛？咁呢個圖都話俾我哋聽咧，原來咧就大家都好 happy 嘅，好開心嘅。不過咧，我哋話當我哋如果真係新年嚟到，特別係馬年啦，咁咧就有人就恭喜你馬上有型啊，馬上收錢，馬上超爆。馬上黃單，咁呢啲都唔係咁啱聽啦嚇，對我哋弟兄姊妹。咁但係咧，我相信馬到功成咧，稍為好啲。咁所以咧，我祝大家咧今年咧能夠真係好似一匹馬咁樣，能夠有力嘅達標喺你人生嘅路上，無論你有啲咩計劃、大計劃、小即係安排，都能夠即係順順利利。咁但係我覺得用聖經嘅金句嚟去做功課更加好啦，所以咧我不諱咧用翻我哋嘅團訓唯用愛心說誠實話，凡事長進，連於元首基督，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百節各按各職，照着各體嘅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冇錯啊！我希望大家喺個人方面咧，能夠喺耶穌嘅裏邊，樣樣都有長進仲記得聖靈嘅果子有9方面咯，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呢個亦都係過去門訓班我哋咧讀得好多嘅，就係我哋嘅生命有果子成長凡事長進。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彼此相助。呢個咧係適合我哋面向翻到團契嘅時候，互相嘅鼓勵同埋祝福，彼此能夠相助。我哋呢個團契咧都有大大小小嘅弟兄姊妹有啲好年紀大嘅細極嘅都40-50歲噶啦，係嘛？咁但係我哋好希望我哋能夠喺今年嘅裏邊咧，去喺團契特別彼此嘅去相顧相助。講起相助咧，其實我好想同大家講，感動，敢於喺團契嚟侍奉。唔知係咪大家已經做咗嗰個叫做問卷調查，即係恩賜問卷調查我就唔係好知道你做咗未啦，或者做咗之後咧，我又唔知道你歸納咗究竟你有邊啲恩賜或者邊方面嘅恩賜。但係咧，聖經好強調嘅，每一個信徒咧都係有至少一種恩賜，有時可能係關顧啦，有時可能咧係去佈道啦，甚至乎有時咧可能咧係喺教會裏邊咧做一個小小嘅領袖，無論係團長職員或者組長。咁今日咧我就好想同大家咧講翻下，其實咧過去咁多年嘅裏邊咧，我都觀察到唔同嘅團契咧都係爭啲嘅，爭咩咧？就係爭啲職員同埋組長。咁所以咧喺過去嘅幾年裏邊咧，我都有感而發咧即係設計咗即係一啲主日學嘅課程，4堂嘅啫，俾大家咧能夠去一班弟兄姊妹有心嘅咧，能夠去認識做組長、做職員，甚至乎做團長嗰個嘅可能性。我哋話其實唔係能唔能而係肯唔肯。即係當我哋如果有一個心志，即係一個團契係大家嘅，我哋就應該加把勁我參考到喺我哋嘅其他嘅團契加密團我都有份帶領佢哋做佢哋嘅團目。佢哋而家慢慢做成咗情況，就係輪流嚟去做，包括輪流做呢個團長，做得幾好喎。大家有一種氣氛，就係當你做團長嘅時候，
我即使做過團長，我都可以起嚟幫你繼續嘅，我唔會離開㗎。咁所以咧，我就做咗一啲嘅訓練。喺過去一次咧，最近嗰次係2024年啦。我哋就講到一個課題啊，就係職員組長訓練班成功團契嘅3個要素啊，職員組長嘅要職同埋分工啊。咁時間關係咧，我今日唔講咁多，不過咧我就講啊，如果我哋要做一個成功嘅團契咧，一定係有一啲嘅職員組長，我哋話佢肯願意，甚至乎委身繼續嘅嚟去參與。回想我哋嘅團契咧，我哋都好多謝神咧，過去到如今咧，都有一班嘅組長，其實佢哋就係職員，不過個責任重喺咧，好多時喺團長嘅身上，無論係阿 Max 啊，或者係子傑咧，佢哋其實都做咗好多年啦。我相信對佢哋嚟講咧，公道啲或者好啲，就係讓我哋有更多弟兄姊妹咧，都準備一個心志，即係做呢啲嘅崗位。我哋話團契係乜嘢咧？團契咧就係能夠喺過呢一個嘅團契生活咧，就因為神已經將團契嘅生活立下咗一個根基，就係藉住耶穌基督將我哋呢啲信耶穌嘅人連埋一體，所以我哋就會同其他人咧一齊共同生活，唔係為咗啲乜嘢，翻嚟唔係為咗個週會好唔好，而係我哋能夠有相會相見，互相嘅關心，互相嘅守望。所以我大膽講，團契就係一群因基督耶穌嘅名，即係有住個心啊，因為信主啊，就係我哋都願意學習主嘅教導，就係彼此接受相愛。所以我哋就要花啲時間聚集，過一個小組式嘅生活，唔係各有各離，而係大家喺一個小組裏邊，而且佢哋嘅內涵，藉住呢啲走埋一齊，係真係有關心嘅，真係有扶持嘅，真係有服侍嘅，好叫佢哋咧能夠活出一個耶穌基督彼此相愛嘅命令。試問，如果你淨係返下崇拜三唔識七嚟到就走，或者咧你覺得咧就係我都唔中意同人傾偈嘅，我都唔中意俾人關心嘅，我亦都更加唔關心人嘅。其實點樣過一個彼此相愛嘅命令咧？所以咧，我好希望大家能夠喺呢一度即係學識，即係跟進，就係話如果得嘅時候，點解我唔肯返團契咧？或者今年我繼續要堅持返呢個團契？團契唔係志在精唔精彩嘅週會，團契係在乎大家係咪有個心一齊走返嚟啊！好耐冇見啦，1個禮拜啦，2個禮拜啦，我哋都希望咧走埋一齊，互相嘅關心。記得喺過去一啲嘅靈命調查表，你係做咗一個恩賜調查表啦。但係靈命調查表咧，就係話俾我哋聽一個基督徒5方面好重要嘅健康嘅生活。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咩為之健康咧？佢話有5方面嘅。喺標竿人生裏邊就列出咗呢5方面，就係講到敬拜嘅人生、團契嘅人生、經歷門訓嘅人生。我見到咧今年。即係過去一年咧，大話我哋教會好感恩，有80幾多位嘅弟兄姊妹咧，願意花時間隔一個禮拜就2個鐘頭至2個鐘頭以上嚟去接受牧者嘅關心查考書本裏邊講嘅經文，我哋一齊去思想點樣成為一個有心志成長嘅門徒。好多謝神俾佢哋咧，已經完啦，差唔多。佢哋而家都係願意加入好多唔同嘅侍奉嘅裏邊，更加嘅我哋話唔單止敬拜團契門訓，就係你學做係被服侍神嘅同埋咧你有機會好似牧師今年過年即係帶大家咧去睇下宣教嘅工作，又見到有牛嗰啲人翻嚟，就係要將我哋睇到台灣仍然有好多嘅需要。原來呢本書納入出嚟，就成為咗我哋今日去思想，我哋係咪有翻崇拜，翻得投唔投入咧？我哋更加投唔投入參與團契咧？若即若離啊，即係話可有可無咧？團契唔係你中意嚟，唔中意就唔嚟。團契係一班俾信耶穌嘅人，佢哋願意招聚埋，互相嘅守望。同埋我哋有冇過一個門訓嘅生命嘅
態度咧？生命有冇改變咧？其實今日咧，我好想大家唔單止睇團契，更加嘅就係要睇嚟服侍啊！即係喺團契裏邊，我好想同大家彼此嘅鼓勵。如果你已經大概都知道自己唔會冇一個嘅一種恩賜，即係你可能係關顧，可能係探訪，可能係一個嘅帶領啊，可能係呢個乜嘢，咁你就不妨嘅諗一諗。如果團契今日啊，永遠都係嗰位團長啊，永遠都係嗰幾個職員啊，咁我哋有冇諗過，我哋都加入呢個行列嚟去一齊嘅服侍咧？今日如果家庭團能夠繼續發展得好，當然係神喺度，但係亦都可能係一班嘅組長職員咧，佢哋花咗好多嘅時間一直嘅關顧。如果今日你作為一個已經返咗團契一段時間嘅人，你又唔會乜都唔識嘅，點解你唔可以諗下起嚟參與侍奉呢？所以我希望今年我哋能夠見到有更多嘅弟兄姊妹咧，佢願意話我好希望試下有一啲嘅訓練啦，或者咧我參與做一個副組長或者咧我願意咧輪流去齋查經，或者咧我更加嘅希望我可以咧慢慢參與做帶領息週會。咁其實呢啲咪就係即係我哋做團長嘅一個工作咯。我哋嘅團契唔係好複雜嘅啫，最緊要就係真係隔一兩個月、兩三個月就開下團契嘅會議，然後咧定下啲週會，上半年、下半年，然後咧稍為聯絡下啲弟兄姊妹去參與呢啲唔同嘅事奉。求主就幫助我哋，讓我哋喺新嘅一年裏邊咧，我哋能夠喺呢幾方面，無論敬拜、團契、門訓、服侍同埋宣教上面都有份。願主祝福我哋，保守我哋大家喺新一年經歷到更多神嘅恩典。好，多謝神。